Hello，大家好，樓下嘅觀眾大家好，係啦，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 BYY Baseball Store 舉辦嘅編織無限 Look for What 2017嘅呢個活動啦。我係大家今日嘅分享會嘅主持阿吉啦。咁其實我哋 BYY Baseball Store 咧喺呢一度進駐咗喺 JCCAC 呢度嘅，都差唔多有4年嘅時間㗎啦。咁其實喺過往3年幾嘅呢一段唔長短嘅時間裏面咧，其實我哋自己都搞過好多唔同嘅展覽啊，亦都有好多活動啊咁樣。包括呢一度有嘅handcraft market 啦、手作市集啦，同埋呢個我哋2016年都有搞過嘅編織無限 Look 啦。BYY Baseball Store 呢一間鋪頭咧，其實宗旨係要推廣呢一個編織嘅文化啦，同埋致力將編織嘅一啲可能性係拓展佢嘅。咁嚟到2017啦，咁 Look for What 呢一個活動，經過2016年成年嘅時間，我哋成長嚟到2017咧，今年就會去用另外一個成長咗嘅形式嚟俾大家見嘅。咁除咗我哋今日3月呢一個 workshop 之外啦，咁嚟緊6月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展覽，一個主題展覽嚟嘅。咁個主題係咩咧？其實都好貼近大家生活嘅。我喺呢度我要賣個關子先，唔想爆太多。係啦，咁另外佢9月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又或者係 IG 啦。咁亦都可以同我哋現場嘅工作人員溝通下，咁就可以有更多嘅詳情啦。咁事不宜遲啦，咁首先介紹下今日同我哋分享嘅嘉賓先。其實佢哋咧都係我哋 JCCAC 呢一度其中一個好難得嘅鄰舍嚟嘅，同我哋都幾好朋友。每次我哋有啲乜嘢嘢咧，有啲咩活動咧，要派啊 leaflet 啊，要做宣傳啊，咁其實佢哋都係全力地幫我哋嘅，都有俾我哋等啊 leaflet 啊，亦都有參與過嘅。其實我記得咁咧佢哋就一路都好支持一啲有溫度、有夢想嘅，亦都係環保啦，最緊要呢樣嘢係啦嘅一啲海外同埋本地嘅手作設計師同埋一啲品牌嘅。咁我哋而家就有請我哋退隱到呢一個城市質色範圍以外嘅 Catherine 同埋 Ryan， 你哋熱烈歡迎。係啦 ，hello， 係好高興你哋。請坐，唔需要嘅。係啦，好多謝你哋今日抽空嚟到我哋呢個分享會啦。咁我都知其實你哋一陣間嘅時間都有 workshop 啊，嗰啲有自己嘅，咁我就係啦，咁努力啦。其實可以介紹下你哋自己呢個 workshop 同埋 design pod 啦。可以我係 design pod 嘅 Catherine 啦，咁另外就係我先生就係 BS Leather Workshop 嘅 Ryan。咁係啦，我哋都係隔離鄰舍啦，進駐咗 JCCAC 都差唔多時間，我哋應該都大概5年度啦，係啦。早我哋1年前去。係啦，唔係，早少少。係啦，咁都多謝你哋嘅邀請先。咁其實我哋做咩嘅咧？我哋本身咧 design pod 係一間文創店啦，一間選物店。咁其實點解會有呢一個 design pod 嘅成立？反而其實係因為 BS Leather成立咗先嘅。咁我哋嗰陣時我先生佢成立咗個皮具品牌叫 BS Leather 啦，咁係一個屬於香港嘅手作嘅皮具品牌啦。咁就係7年前。咁喺7年裏邊未有 JCCAC 嘅日子咧，都其實只不過喺屋企裏面做嘅啫。咁亦都有參加過唔同市集啦、exhibition 啦，咁都會發現就係香港係會比較空間係少嘅，係啦。咁所以當我哋會喺 JCCAC 有一間鋪頭嘅時候咧，都希望劃一個區域去俾一個空間俾大家去分享佢嘅作品。咁本身都會主力係香港嘅 artist 啦，咁另外就而家亦都會有台灣啦、泰國啦、日本啦、匈牙利啦，或者係一啲歐洲 artist 都有擺落嚟嘅。好全球性嗰啲。係啊，但係佢哋本身係有一啲佢本身自己擺市集式嘅朋友，但係有啲比較特別嘅經驗咧，就係佢哋本身係嚟 JCCAC
去旅行，經過我哋鋪頭，然後佢哋就自己入嚟就話，其實我哋都係做手作呢一樣嘢嘅，咁所以就最尾就我哋就將翻去自己國家之後，將佢自己作品再寄翻嚟香港咁樣。即係遊客行下，突然間都變咗伙伴之一啦。係啊，冇錯冇錯。所以佢哋都一定有經過你哋鋪頭。啊，都會嘅，都會嘅，大家咁行。係啊，係啦，行一層嘅。哇，咁如果係其實你哋接觸到嘅一啲創作嘅形式啊，或者作品嘅類型，其實都幾多。都係㗎。比較唔同類型或者有一啲佢哋嘅品牌未必係我哋其實着重於佢哋除咗作品靚同靚之外啦，其實最主要係我哋想知道佢哋背後嘅故事嘅。咁其實有好多譬如特別而家嘅手作喺香港係非常之變咗一個潮流啦。咁我哋都希望就係喺我哋嘅品牌裏邊會有一啲訊息，或者有一啲佢哋自己想分享嘅故事。咁呢一個係我哋會揀選佢哋嘅最主要嘅一個原因咁樣咯。咁嗱喺咁多個唔同形式嘅創作裏面咧，會唔會話喂有一啲真係其實都好難做或者好難教咁會係俾攞嚟欣賞啊，或者攞嚟收藏會比較適合啲嘅咧？好難做，好難教咧。其實本身應該係咁講，其實本身有好多都會比較容易去教，但係你學得叻咧就另一回事嘅。即係通常都以後難精嘅。係啦係啦，你話做就一定啲嘅。係啦，因為其實去接觸唔同嘅作品啦，咁基本上技術上咧，唔會話真係會好難，或者係去到會唔會真係完全學識咁樣咧？就其實好少會有呢啲情況，但係反而就係你學識咗之後，你點樣去真係用翻你自己嘅作出翻嚟，呢一樣嘢係最難之處咁樣啦，係啦。咁我私底下問下，即係因為嗱，我唔識做皮革啦，即係我其實完全冇接觸過，我啲 friend 其實接觸過。係。咁其實做皮革工藝呢一方面係咪都係一樣？即係其實要學都唔難嘅，但係你話要做到哇好靚啊咁樣就真係另外一回事。都係嘅，交翻俾 Ryan 師傅去講呢件方面。學你話齋啦，以學難精嘅，整件 product 其實真係一啲都唔難，因為其實所有嘅 technique 都係差不多，但係要整到嗰件嘢靚嘅話咧，中間好多細節位置咧，嗰啲就要你自己去思考去點樣去配合咯，係啦。咁其實如果係即係講到學即係識嗰樣嘢，其實唔係太難啦。咁反而而家我哋實際少少啦。大家都會上淘寶淘貨嘢啊，咁呢一方面啦。咁其實你覺得而家呢一個咁科技發達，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咧，你會唔會覺得對呢一樣嘢，即係對於手作呢樣嘢，其實係有幫助，定還是其實反而因為容易咗就好似唔係咁價值咁高啫喎？或者咁樣講，有科技嘅話，其實係會方便咗。你識得用嘅話，佢一定會好好用嘅。但係同一時間，你自己要思考，中間你消化咗佢俾你嘅資訊，或者係可能講緊當工具咁樣啦。其實淘寶都好多工具嘅，咁但係唔係真係好用咧？係唔係真係啱用咧？定係買完翻嚟根本唔好用咧？咁呢個就要真係自己反思咯。因為我哋自己有時做皮，好多工具都係需要有翻一定嘅硬度啊，或者係一定嘅耐用性。但係其實淘寶好多時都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嘅。係啦，咁另外一啲講緊資訊嘅，咁其實我都係自己學嘅。我都係上網啊嗰樣，咁但係其實佢俾到你嘅資訊係唔係所有都係咪所有嘢都係啱嘅咧？咁你自己就要消化，你自己要分析咗，同埋你自己要練習去試咯。係啦，就係咁。我會覺得有好有壞嘅。
科技嗰方面嘅話，咁好嘅當然就係特別而家有好多譬如我哋叫做社交嘅媒體嗰方面 ，Facebook 啊、Instagram 啊，咁其實基本上每一日你都一定會接觸到。咁喺宣傳嗰方面、marketing 嗰方面，對於一啲我哋叫做本地品牌嚟講係容易咗嘅，因為你自己都可以去控制到呢一方面嘅宣傳，而唔需要我想唔想請一條 marketing team 去幫我品牌去做宣傳咧。咁其實而家係我哋叫做每個本地嘅品牌，其實佢哋都會好個人化，咁亦都可能佢哋基本上有好多佢哋自己公司嘅架構，有機會淨得佢自己一個人添。咁所以其實科技上就會係幫佢哋容易咗去接觸咗客人啦，又或者可以將佢嘅作品唔規限於喺本地，即係帶到去全球唔同嘅地方都係可能去 through Instagram 或者 Fans Page 可以做到咁樣。但係我覺得唔好嘅就係頭先你講咗一個 main point 就係普遍有好多朋友啦，佢哋都會覺得手作係平嘅。咁呢樣嘢其實我係完全唔明白點解會覺得手作係平嘅，因為亦都有好多會覺得手作只係一個興趣。咁但係基本上雖然喺香港係呢幾年先興起手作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願睇翻可能喺日本啊或者台灣，基本上佢哋每一個創作家啦，佢哋唔會用手作人去形容佢哋嘅。日本可能佢哋會用職人啦，即係佢哋職人嘅意思係將佢嘅興趣視為終身職業嘅人。咁我哋都係啦，咁特別係佢啦。咁但係就係台灣都係啦，佢哋會當佢哋係真係一個本地嘅品牌去做一個尊重啊，或者佢哋會唔會覺得手作係平呢一樣嘢嘅。咁所以但係淘寶點解會令到人哋覺得平咧？就係有好多人可能客人上會話呢個材料我喺淘寶我見到1蚊買翻嚟嘅啫嘛。咁點解你覺得你加咗你嘅創意之後，你可以1000蚊買翻出去咧？咁其實就係佢哋唔明嗰個故事，或者佢哋本身佢哋自己創作嘅工藝上係有一定嘅價值咯。咁呢個價值就係令到手作係一定唔會係平嘅，因為每一件都係嗰個創作家嘅我哋叫有血有汗做咗出嚟，同埋時間性。基本上你話做一件作品同佢翻工嘅話，佢一定會係可能有機會你個時間性用得好多，如果你計時薪嘅話，點都唔會平嗰件嘢。所以就係可能俾咗個科技上嘅方便，亦都俾咗個錯覺，唔同嘅朋友會覺得材料咁平，咁其實基本上你賣嗰件嘢就唔應該係貴嘅，呢個錯覺咯，其實係。聽落其實喺香港做一個職人啦，我哋俾翻我尊重，其實咁樣聽落唔係一件好事喎。應該唔係話唔係一件好事，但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咯。咁同以前即係我諗我同你都差唔多年紀啦，應該大家都後生仔啦，係咪先？我應該大好多其實。後生仔後生女啦。咁其實同以前可能80啊或者90年代初嘅時間比，其實香港做手作或者係做呢一啲設計，其實會唔會多咗咧？其實我哋如果願睇翻係我哋仲係小朋友嗰個年代，或者係我哋未出世嘅年代，基本上手作係一個工業嚟嘅。即係我當譬如李嘉誠點解而家發達，佢都係因為由穿膠花開始。其實穿膠花就係一個工業啦。咁其實係啦，係啦，本身係手作人，而家就已經變咗係啦。咁其實本身我哋會覺得其實手作雖然話而家變咗一個呢1-2年嘅潮流，但係其實基本上係已經係由遠古，我當係一開始有人類嘅時候，已經係有呢個工藝出現嘅啦。咁而以前我哋香港亦都有好多我哋叫輕工業嘅存在，例如我哋而家 JCCAC， 以前你會見到好多可能鞋廠啊，或者有唔同嘅輕型嘅工業會喺度會做一啲 production 嗰方面嘅嘢。咁而家當然翻新咗變咗藝術中心啦。咁但係而家反而就係佢哋會覺得呢樣嘢係視為一個興趣多咗。咁所以當日屋企人嘅去翻屋企人嗰方面支唔支持，就會覺得點解你會將興趣做事業？咁
咁所以就會係呢一個係佢哋最困難嘅地方咯，我會覺得，因為基本上你做呢一樣嘢，最身邊嘅人一定要支持你嘅。咁如果唔係你會好辛苦嘅。咁而點樣去令到年輕人佢可以跨開呢一步嘅話咧，其實我諗最緊要就係會，我哋其實最覺得最重要係要教育翻，可能係唔係未必俾你教育啦，分享翻俾唔同嘅朋友知道，其實手作唔單止係一個興趣，亦都可以視為一個職業咯，就變翻可能頭先你講我哋70、80年代基本上嗰陣時已經係一個職業。反而係而家唔知點解會倒退翻變咗做一個興趣咯，係啊。哦，呢個 concept 其實幾新，因為嗱嗰陣時你講緊嘅係，原來香港曾經都有重工業同輕工業嘅發展，但係好多時嗰啲工業都會被視為係一啲 mass production 嘅步驟，中間可能比較少嘅係，原來裡面都會有創意。係啦，咁反而而家喺香港啦，我哋見到嘅係你行到街上面，其實好多嘢大部分都係好一式一樣，係啦，因為佢會話俾你聽，個市場有咁嘅需要，係啦，what demand，所以先會有supply咁樣。咁其實你就呢個方面啦，即係好商業，即係商業味咁重嘅香港，其實你覺得會唔會因為商業味或者因為個市場嘅需求而令到手作人佢哋做嘅嘢會好似冇乜創作嘅嗰個元素會少咗咧？我好同意，就係而家香港係比較好一式一樣係真嘅。可能你行街或者咩都好，可能都會見到好多藥房啊、金鋪啊，或者基本上接觸嘅所有可能我講，就算係飲食業嘅餐廳，都係嗰幾間。咁而其實商業化嚟講，對於手作嚟講，其實係有好有壞嘅，因為本身你點可以將你自己中意嘅嘢去變做生活，其實係一樣難嘅事。但係如果你淨係去做一啲藝術品出嚟，但係唔諗去點樣將佢宣傳嘅話，咁即係冇加任何商業嘅元素，基本上你好難可以維持到你自己嘅生活嘅。咁所以呢一方面就係你一定要好好咁樣去balance 一下咯，即係你總不能係頭先講啦，你話 mass production 嗰方面啦，咁其實我哋都有接 mass production 嗰方面嘅，咁只不過係喺接 mass production 嗰方面嘅時候，你係點樣可以去同嗰個我當係我哋同其他品牌合作，你係點樣可以同佢哋溝通咯？即係有其實基本上設計嗰方面亦都好係基於你自己個人去做，你答唔答出嚟嘅？可能就係我接咗一單 job 翻嚟，然後基本上冇加過任何元素，你就係做嘅話咧，咁其實你就會變咗一個我哋叫做工廠女工嘅身份咁樣啦，即係你頭先所講嘅。咁但係如果譬如你真係有加到你自己嘅創作元素，你真係有同佢講話，其實你呢一樣嘢雖然翻咗嚟，你加咗你自己設計，對於佢哋另外一個品牌都係一個叫 win-win 嘅 situation 嚟㗎嘛。咁所以就係點樣去將佢平衡翻一樣嘢係好重要咯。收波晒波，咁果然係心有靈犀。即係其實你哋反而你哋會覺得呢個商業化嘅社會係對於做創作嘅人嚟講係會有幫助多過會失去咗個原創性。其實原創性係基於你堅唔堅持你自己嘅作品，咁失去嘅話係你自己作出選擇而失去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商業化嚟講係其實反而係我哋喺我哋角度係有助你品牌發展添，因為你一定要你個品牌要俾人知，咁你嘅作品要俾人識，或者係你自己都要at least你自己要生存到落去啦，即係你不能係不停喺度做，然後就係我每一日都可能係冇人工，或者我每啲作品又賣唔出去咁樣，咁其實你係做唔到落去，你係維持即係你連維持你自己基本生活都做唔到嘅時候，你就好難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咯。我哋會叫好嚴重。
好即係呢個係講到係對於自己啊，我究竟係隨波逐流咁去做人哋要嘅嘢啊，定還是係我點都要堅持我自己淨係做，或者我會做嘅係我自己中意嘅嘢。其實就係頭先所講嘅平衡咯，係啦，因為咁樣講啦，堅持你一定要㗎啦，你唔堅持嘅話，你係一個香港金融掛帥嘅一個地方，其實基本上你出去可能我當你做個 sales 嘅人工一定會好過你做手作，因為可能坊間嘅睇我哋會覺得你哋都幾好啊，做一個自由創作人，你中意幾時放假就放假，你中意放工就放工，翻工就翻工，其實睇翻我哋嘅角度就係我哋反而係唔會有得放假咯。係啦，即係每日可能你見到我哋日頭嘅時候已經喺鋪頭 studio 度做緊嘢，但係夜晚可能我哋12點都未離開到 JCCAC 嘅，即係呢個係基本上每一日都會發生嘅嘢。咁所以就係你 at least 你都要你自己冇咗堅持嘅話咧，唔會可以繼續可以行到呢條路咯。因為我曾經見過，即係分享咁講啦，即係12點零鐘先走嘅時候咧，我見到下面 design floor 咧依然係燈光火著到，係好多人喺裏面人頭湧湧。係人頭湧湧去做緊嘢。係啦，我嗰陣我仲喺度諗，哇！點解佢哋咁夜都未收工？其實我哋基本上有80%嘅日子都係過緊呢一啲生活嘅。即係其實係24小時都冇收工，其實係冇收工時間㗎喎。冇㗎。一擘大眼有意識嗰一下就喺度諗緊，我今日做咩咧？就做到自己瞌埋眼。我諗特別係真係做即係我哋創作嗰方面，即係可能係 Ryan 啦，佢真係可能一瞓醒或者我當食緊飯，可能佢都會覺得我突然間有啲嘢諗到喎，跟住好似我哋覺得我哋成日都話好上身，係上咗身突然間，即係佢會係頭先你講24小時係真嘅，因為好難會突然間停咗個腦唔去諗嘢㗎嘛。即係你亦都唔會可以 control 到，就係我幾時諗到，同我諗唔到嗰個時間。咁所以呢一方面就係唔同咯，即係同平時翻工，同埋你真係去做一樣你自己視為終身職業嘅嘢，係啦，呢個最大嘅分別啦，真係。咁不如拉人哋分享下你自己有乜嘢上身嘅經歷，同埋有冇啲真係話你咁多年創作嘅心得啊？有冇啲點樣可以增加自己有撞到所謂上身嘅機會率會高啲？其實冇㗎，真係突然間就會有啲嘢浮出嚟。咁但係其實最主要都係平時睇得多、留意得多。咁雖然我係做起嘅啫，咁但係講緊主要都係將一塊平面嘅嘢縫合埋一齊，得出一嚿嘢啦。咁唔一定係喺皮上面發生嘅，可能係喺其他布藝啊、尼龍啊、講緊大廠啊，甚至係可能好簡單一個門嘅一個方法，佢裡面可能嗰個位原來咁樣車可以車到呢個效果，可能完全唔關事一啲嘢，咁而轉化無啦啦突然間，可能我諗緊一啲嘢嘅時候，無啦啦嗰樣嘢彈出嚟，跟住之後再輕輕諗一諗，可能就會有啲新嘢出現。咁就係最主要係平時有幾留意一啲細眉細眼嘅，佢哋成日都話我嗰陣時啱啱開始做，經過一啲喺街行過啊，去旅行無啦行下，或者係睇緊電視啊雜誌咁無啦啦，咦嗰個嘢好得意喎，嗰個位點整嘅咧？或者係無啦啦行下街，突然間呆咗望緊呢樣嘢呆咗出嚟啫喎。起初就會覺得做咩咧？我睇下啲嘢咯。跟住之後慢慢變咗就係有 friend 喺度食，唔使理佢諗緊嘢，唔好理佢啦。佢諗完佢會翻嚟。佢會翻嚟。我諗有個小分享啦。我諗到佢真係開始去做一啲皮袋嘅時候咧，一啲我哋覺得最瘋狂嘅時間係乜嘢咧？就係佢 even 去咗旅行啦，唔喺香港啦，佢係唔可以擺低佢自己嘅工作嘅。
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佢去到旅行咁我哋叫做山手線咁，一定好多人，真係好多人啦。咁然後咧，佢係真係會見到佢一個好靚嘅袋啦，佢係會放棄咗其他嘅朋友而追住個袋，而跟住嗰個人咯。咁跟住我哋係即係呢個係身邊人都要接受嘅一樣嘢。係啦，咁我諗其實最緊要就係佢嘅創作都係源自於生活咯，即係 even 係自己個人經驗都係嘅，即係譬如我哋有咗小朋友之後就可能其實原來皮革品唔一定就係大人用啫，小朋友都可以喎，咁都係基於翻一啲日常生活或者即係身邊一啲我哋叫最重要嘅小事物，反而係真係令到你創作嘅靈感係有助於一樣嘢咁。係啦，咁其實啱啱聽到呢樣嘢就係、我自己聽到嘅就係、咦點解好多時都係喺街見到一啲 product，跟住之後望住即係好多嘢都係直接由現實生活中去得到嘅，咁我做出嚟嘅嘢係唔係自己嘅咧？咁都要講聲嘅就係、其實我自己個人覺得所有design，所有任何一個設計師。佢唔會無啦啦又嚟到一突然間有呢樣嘢出現嘅，但係中間我自己覺得嘅就係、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喺生活中睇到嘅嘢，然之後你自己消化咗，喺唔同嘅情況下去攞翻出嚟，但係唔係所有咯，係啦，即係可能嗰件 product 可能我覺得呢個某一個位置特別靚喎，呢個位置可能喺另外一件 product 嗰度可以發生嘅，咁而咁樣做出嚟嘅話，再加一啲自己嘅元素嘅，咁其實我覺得嗰件事係許可嘅。但係如果直接，咦嗰個袋好靚啊，但係我做翻一個一模一樣嘅話，咁嗰樣就唔係創作而係抄襲咯，係啦。OK，嗱翻去嗰個製成品或者係翻個科技嘅問題啊，咁你哋兩個會比較中意一啲好傳統嘅一啲工藝啊，定還是其實會欣賞有嘢協助佢哋去做嗰樣嘢多啲？我哋兩樣都中意咯，係啊，好傳統嘅工藝嘅話，即係譬如我當而家喺香港一定會見到嘅霓虹光管嗰啲咧，其實我哋都覺得好靚好犀利，即係點解可以咁樣扭下做到個字出嚟啊？即係我哋呢一方面都好中意嘅，但係如果你話欣賞嘅話咧，我諗我哋欣賞未必係淨係嘅作品咯。咁可能係欣賞個創作家點樣可以將而家嘅科技去融咗落去一啲工藝上邊。例如我哋啱啱喺台灣翻嚟啦，咁喺嗰邊就識咗一個都係做皮嘅 artist 嘅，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同行唔係敵國嚟嘅，所以我哋就算香港或者係唔同嘅國家，我哋都會做啲交流嘅。咁我哋識咗一個做皮嘅artist 咧，佢就係用 3D printer 去做皮革。咁點解佢用 3D printer 去做皮革咧？就係佢個皮嘅作品咧，個品牌係以音樂嘅元素為主嘅。佢就設計咗，佢自己畫咗個用即係自己 draft 咗個舞台嘅立體嗰個鏤空嗰個感覺咧，跟住成個舞台啦。咁然後咧，佢就用 3D printer 就 print 咗嗰個舞台嗰嚿嘢出嚟。咁然後咧就將佢再交俾另外一啲工藝師去做咗一啲鑄咗一啲黃銅啦，係咪黃銅？同埋一啲金屬係嘅嘢啦。咁然後就將嗰嚿舞台鑄咗做一啲金屬之後咧，就將佢加埋皮嘅元素，然後就做咗一個可以攞住嘅舞台嘅散紙包咯。即係我哋會係好欣賞同埋覺得哇！我真係未見過成個舞台，然後可以就咁攞住出街，呢樣嘢係我哋真係覺得好欣賞嘅，因為 3D printer 都係一啲我哋近年興起會用到嘅一啲嘢。咁特別就係佢男士或者女士都好啦，都會可能有一啲會比較中意一啲機器性嘅嘢嘅，即係例如可能頭先所講嘅 3D printer 啊、laser cut 機啊，唔知點解佢就聽到好多特別手作市集嘅時候，你會有好多唔同嘅人入嚟啦。咁然後咧有好多人都會話呢個我都識整啦，跟住你真係對住我嚟講呢個我都識整啦。咁然後呢個好簡單啫咁樣。咁其實就係因為呢個原因而我哋會想有唔同嘅 workshop 出現，即
就真係俾佢真切地去學呢個工藝，去接觸佢自己親手去做出嚟。咁而我哋有 workshop 之後嘅客人嘅 feedback 就係有90%嘅客人都話：哦，原來都唔係咁容易嘅，係啦，因為其實有 workshop 嘅時候都會有唔同嘅 challenge，所以可能有啲朋友可能你會覺得真係好簡單，簡單到係乜嘢咧？佢入到嚟同我講：呢個袋我2個鐘頭就做完啦。跟住然後佢就會話一啲沉住氣嘅 artist 會同佢講，就話好，你2個鐘頭做完，我送多個袋俾你。咁當然2個鐘頭係冇可能可以做完個袋啦。咁所以就我哋其實除咗我哋叫 individual 教大人嘅 workshop，我哋反而會好中意去唔同嘅學校度教 workshop，就係呢個原因。即係我哋希望係一啲小學或者中學嘅階段，佢哋已經可以接觸到一啲我哋叫創作人嘅一啲分享，或者佢哋基本上都可以試下去做嗰件嘢出嚟，而令到係真係佢哋大個咗就係覺得哦，其實唔係真係一個興趣咁簡單嘅一回事咯。咁嗱，問翻你哋自己一啲咧，你哋會唔會有啲乜嘢創作或者諗緊一啲仲喺 concept 嘅嘢喺香港係確實比較難做嘅咧，相對於外地嘅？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好簡單。上一次講台灣咁樣啦，見到個 artist 可以用 3D printer 去做咗一嚿嘢，跟住之後再攞去俾其他 artist 去再做一個金屬帽咁樣。咁其實嗰件事係其實聽落去，我哋香港人都做到啦。買機器啫嘛，咁有部機器喺度嘅時候，咁咪可以解決所有嘅問題咯。咁但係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香港好急，亦都物價指數其實偏，我又唔好話好高嘅，但係你揾到人工同你使嘅錢根本就唔啱比例咯。咁你唔可以放棄一啲時間去，即係或者我自己咁樣啦，我唔可以放棄一啲我要去做嘢嘅時間，去慢慢去學一啲全新嘅 even 喺腦裏面係有好多嘢可以發生，但係冇時間去做嘅，因為你唔可以完全停手去齋創作去做啲 product 出嚟。咁但係某程度上，台灣我哋見到嘅物價指數低咗，咁所以佢哋用嘅時間可以鬆翻少少，都唔係鬆好多嘅，但係起碼可以偷到少少時間出嚟。但係我哋香港就好難去完全放棄一啲時間，或者係可能講緊係我突然間我好攰，我想靜一靜坐低唞一唞，唞半個鐘。其實調翻轉我自己覺得好簡單啫。你哋見到我同好多師傅講，我係成日都話8點零鐘，如果有機會走咗離開公司出去食個飯嘅話，其實好奢侈，係真係好奢侈。翻到公司基本上晏晝夜晚都喺呢度，甚至有時通頂嘅人都係喺呢度打邊爐。咁因為個問題就係唔係人手嘅問題，亦都唔係任何嘅主要問題。最主要問題就係我哋冇乜時間去做好多嘢，因為時間就係錢啊！我覺得。我諗係頭先佢想講嘅主要，除咗係時間嗰方面，就係可能香港會少啲一啲我哋叫做原材料嘅提供，因為有好多都係入口，即係你香港唔會無啦，我不如我幫你去買木材咧，咁係棵樹就我自己斬嘅，咁佢哋唔會咁樣同你講噶嘛。即係譬如你真係買木嘅話，佢就話我呢個係點樣入口翻嚟㗎？呢個係咩木啊？嗰啲咁樣。咁而頭先所講點解我哋都會講翻台灣個 case，真係佢哋真係做咗一個我哋叫 3D printer 嘅模之後，佢真係可以揾到個師傅，係真係嗰個師傅係真係佢自己去做。即係佢係真係去接觸到個原材料去製作嗰個人啊，而唔係我淨係接觸咗一個批發商，或者我唔係淨係接觸咗一個sales 嗰方面嘅嘢，係真係我可以接觸到嗰個原材料去製作者去同佢講，我係想做呢一件 product。而當你接觸佢嘅時候，佢亦都會可以俾到更加多嘅 inspiration 嚟，就係因為佢有佢嘅專業，你有你自己想做嘅嘢，而點樣可以利用佢嘅專業去幫到你咧？呢樣就係重要。咁但係而香港
有好多我哋譬如係我當去買金屬又好，去買木或者買被都好，基本上佢哋可能唔係佢本身去製作嗰個人，佢基本上佢自己都唔係好清楚佢本身嘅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出嚟啊？點樣基本上我可能最清楚就係隻價錢啦。咁但係基本上其他嘢可能佢自己都唔係話真係特別有太深究到落去，咁所以基本上就會少啲一啲我哋叫做創作上嘅交流呢一方面嘅嘢咯。咁所以就係點解亦都係其中一個困難嚟嘅，如果喺香港發展嘅話。呢個係地理位置，咁係香港係比較難適應啲。地方細啲咯，同埋冇天然資源呢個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問題。係啊，係以前其實反而係有好多皮廠啊、木廠啊，但係而家就變咗皮廠好似得返最後一間，但係佢唔係生產嘅，佢係俾人去參觀嘅。咁係咯，就呢一樣我哋想講嘅嘢咯。即係有一啲我哋叫做即係佢本身真係確切地喺本土去製作嘅一啲原料係真係比較少咯，係啦。咁而家喺香港真係可以叫做盛行嘅嗰啲創意應該係奇形怪狀嘅大廈。大廈。盛行屏風樓啊嘛，香港係。係咯。咁啊對於一啲即係聽咗咁耐啦，應該有好多後生仔係覺得呢行其實我都有興趣想試，即係試啦，好嘅，即係唔知得唔得嘅。咁你有冇啲咩意見，或者有冇啲乜嘢係啦？有冇啲咩可以同佢哋講下，俾啲鼓勵？我諗最重要嘅就係頭先你講試嗰樣嘢，試唔係唔得嘅。當然你一定係可以試嘅，但係我哋會覺得你要真係好好咁裝備咗自己，對你自己個品牌有信心，先去推出去咯。因為如果唔係你試啦，即係譬如我試咗做一件飾物啊，咁然後我覺得嗰件飾物係試出嚟嘅啫，咁然後但係我已經擺喺市集度賣咯喎，咁然後其他客人經過見到，原來市集係買一啲試出嚟嘅嘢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個問題就係你可能未係好裝備好，未係好 ready， 已經係推出所有嘢去公眾面世。其實影響嘅唔止係你自己一個，係影響咗成個行業。特別而家市集唔知點解變咗個潮流啦，明明以前就係得 JCCAC 市集或者得某幾個大型嘅市集，可能幾個月先一次。而家就係你每一個禮拜嘅 weekend，你可能喺商場你都會見到，你可能喺一啲唔應該係市集停車場你都會見到，係啊，唔知喺觀塘工業區嘅停車場都會有市集啦。呢個係一個好奇怪嘅狀況嚟嘅。咁當然點解會有呢個市集咁潮流興起，就一定要有人報，佢先會再有更加多嘅市集出現。咁但係我哋就係覺得唔係每一個工作，每一個朋友都會去識睇件作品靚同唔靚，或者佢係每一次可能我接觸你嘅時候，你試出嚟嘅啫。但係我第一次接觸就覺得，原來手作市集係買一啲試出嚟嘅嘢嘅，或者係買一啲唔 ready 嘅嘢嘅，或者可能急進啲嘅朋友就係、我真係淘寶翻嚟，然後我就賣出去啦。咁冇加任何嘅創作落去，咁就會令到公眾覺得，其實原來手作市集都係賣淘寶貨啦。而家唔知點解每一個新聞都係講緊呢一樣嘢，就係市集其實好多都係淘寶貨，所以令到啲人去行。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循環嚟嘅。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如果佢哋年輕人去試係一定係可以，亦都係非常之歡迎佢哋去試。但係點樣去真係去做到一個品牌？而唔係淨係做咗一件作品咁簡單咯，因為你冇理由一個作品而就係得即係唔係每一個品牌裏邊你就係得一樣嘢㗎嘛，即係你自己你都有啲故事去 back up 翻成件事，所以唔好咁急進，真係唔好咁急進，真係唔好因為以賺錢嘅角度而去成立一個品牌，因為當冇任何故事性啊，冇任何一啲我哋叫做原創性落去嘅話，你只係為咗賺錢，你可能1-2年嚟講，你嘅收入會好多嘅，但係唔長遠咯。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我哋一啲分享，即係以我哋經驗去分享翻嘅話，我哋就希望大家會諗得長遠啲，同埋真係唔好咁急進，呢兩樣嘢係好重要。
唔好咁急進呢個喺香港呢個社會嚟講，可能比較難少少。因為好多真係譬如我哋嘅同學仔有啲都係我學完啦，跟住然後就我開咗個品牌做皮具，跟住都唔緊要，但係譬如你學咗個 card holder，去真係自己做一個好靚嘅 card holder 出嚟去賣，我覺得件事係欣賞，亦都係我哋都覺得好歡迎佢哋去咁樣做。但係唔係你學完個 card holder，而你未識做任何其他，我當袋或者你都唔識做嘅時候，你就同佢講，我係一個皮革師傅，我教緊皮嘅。跟住然後就去唔同嘅學校去教皮，咁跟住然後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就係裝備好呢一樣嘢咯，因為你自己基本上對呢樣嘢你都未好深入咁樣去了解去認識，就已經開始啦。咁對於你自己或者你自己問題，或者你對於其他成個行業嚟講嘅影響，其實係好大咯。我原來即係一理通係百理明，嗱，因為即係大家會知道，其實我自己係搞音樂啊嗰啲㗎啦。咁其實聽完呢個分享之後咧，發覺咦，其實香港嘅街頭音樂正嘅就係一樣係啦，一樣其實都有呢一個問題嘅存在。係。咁嗱，而家我哋自己分享就差唔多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個現場嘅 Q&A 時間，係啦。咁喺現場嘅 Q&A 時間之前咧，我自己其實都有啲問題，即係係啦，我自己有啲 personal 有啲啟發咗嘅小問題嘅。咁因為其實你而家香港嘅教育咧，比較着重喺點樣同人競爭competitive 裏邊。其實會呢一個咁嘅教育模式，或者呢一個咁嘅取向，會唔會影響到一啲創作啊，或者影響到成個工業嘅生態啊？都係兩面睇啊，我覺得。競爭當然嚟講就係可以令到你自己進步嘅一個其中原因嚟嘅，但係競爭嘅反面就係頭先所講同學如敵國嗰樣嘢咯。即係我覺得我哋係敵人，跟住然後我就不停要進步自己，咁然後去打低你。咁如果你喺作品上嘅進步，我會覺得係 OK 嘅。但係如果喺價錢上嘅競爭，譬如我用一個低價而去打低你，咁呢樣嘢我就覺得唔 OK 啦。即係因為特別KCCC 3個月一次嘅市集，亦都會頭先所講接觸到唔同嘅朋友啦，有好多客人都會嚟到我哋我哋 BSL workshop 嗰度咧，就會話點解你啲嘢賣得咁貴嘅？跟住我哋話其實我哋7年裏邊都冇加到價。咁但係佢呢個 tote bag 樓下咧差唔多㗎咋，賣平你1000蚊喎。咁就係呢個問題啦，就係如果有好多作品上嘅競爭去成長，呢樣嘢係良好嘅。但係如果譬如你係因為想打低其他品牌，而你將個價錢去調到一個唔適合嘅價錢啦，唔適合嘅價錢，可能比你自己嘅時薪還要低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呢樣嘢就係頭先所講變咗一個壞嘅影響。咁唔知現場觀眾有冇啲乜嘢？我知現場裏面都有啲想自己。係，我想問Ryan 嘅，即係譬如因為你又有做創作到整個製成品都有係你自己負責啦。咁你有時會唔會覺得，如果你識得越嚟越多嘅技術嘅知識，會唔會影響咗你去諗嗰個創作嗰個起點或者嗰個 concept？其實唔會，因為我或者咁樣講嘅，雖然話做皮，咁但係同一時間我都會有做布藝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甚至係木頭啊、台凳嗰啲，我自己都會有整嘅。咁但係知多咗，反而唔係喺局限咗喺邊一個位置開始先，係反而多咗位置，令到你可以創造到更多嘅。係啦，即係你嘅知識你多咗，可能我講緊啱啱大家講緊嘅就我無啦啦走去買咗啲整木頭嘅機器翻嚟，
跟住之後可能留意一陣，咦嗰扎嘢其實冇用嘅喎，咁我做唔到啊嘛。但係嗰扎機器同一時間可以俾我去喺皮上面可以有其他嘅用途喺裏面，係啦。咁嗰啲就係你中間你會唔會你熟唔熟個機器啦？你熟唔熟你自己做緊嘅物料啦？咁兩樣嘢可唔可以 match 啦？呢啲係知多咗而令到件事可以進化咗嘅。咪意思，仲有冇其他問題？哇，好遠啊！各位聽眾。其實我都喺度收集緊唔同手作人究竟佢哋嘅作品係點樣標價。有啲人係會時薪嘅，即係佢會覺得我一個鐘值幾多錢，咁我擺咗幾多時間落去咁樣標價啦。咁亦都有聽過人話，我學海鮮價，我覺得我整嗰樣嘢，我係想嗰個人要嘅，我會肯平啲俾佢咁樣。咁我覺得我諗個個都可以唔同嘅，所以我就喺度收集唔同人，你係點樣去標價咧？係啊，即刻指住我，因為佢係唔理價錢嗰個問題。咁樣講嘅，頭先我諗最重要嘅就係你點樣去睇你件作品咯，因為或者你係唔係全職去做緊呢一樣嘢都好重要。咁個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其實我哋頭先所講一直點樣去將中意嘅嘢去變成生活啊嘛。咁如果你係海鮮價嘅，咁當然你可能係可以好高咁樣賣出你嘅作品，又或者你可以隨緣啦。我覺得同佢好有緣分，所以用一個就算送俾佢我都 OK 咁樣。咁但係我哋咧就唔會係海鮮價嘅，咁因為海鮮價係對於我哋覺得對於唔同嘅朋友都係唔公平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我哋反而會點樣睇咧？就係首先我哋好經濟咁樣去拆翻開佢，就係一定要有材料啦。咁裏邊有材料啦，然後就係自己嘅頭先所講嘅唔係時薪咯，係你真係有擺幾多製作時間或者係心機落去，因為其實計時薪係唔準確㗎，因為你做一件嘢 try and error 咧係好常會發生嘅一件事。咁所以當我不能係講我呢個卡夫能夠3個鐘做出嚟，所以50蚊1個鐘時薪，所以我就賣150蚊，然後再加埋50蚊嘅材料費咁樣賣出去。咁我哋就會少啲去咁樣去計，即係反而係我哋會用翻我哋自己皮啦，會用翻個作品嘅尺寸，佢有一啲本身基本上嘅價錢先嘅，就係頭先講嘅材料費。咁然後就會再去釐定翻，亦都會諗翻個客人嘅角度。其實如果我真係做咗個callback 出嚟，但係我覺得其實我用咗好多時間計完之後，原來係6000蚊嘅。咁但係我哋再嚟翻去行嘅角度，其實係個客人6000蚊係唔會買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去頭先所講就係我哋會平衡翻呢一樣嘢，就係反而就係我哋材料再加翻一啲我哋叫合理嘅手工錢咯。手工錢呢樣嘢好重要，即係等於係你攞件衫去俾人去改衫，其實佢都係收翻你手工錢嘅啫嘛。咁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平時我哋嘅品牌會睇嘅咯。咁所以有好多客人有時會係覺得不如我俾皮你，你幫我做啦。咁然後就話，咁點解我俾皮你，你都係收咁貴？咁其實就係手工錢嗰樣嘢咯，即係材料反而係每一件作品裏邊唔係個佔嘅成分真係唔係太多。咁除非你真係揀到係好高級嘅材料，就另外一回事啦。咁但係我哋咁着重都係手工嗰方面。海鮮價係唔得嘅，海鮮價係會有我哋叫係會有報應。個客係唔知點解咧，個世界好細嘅咋，其實佢買完你件嘢，佢 friend 都可能有買過㗎。咁佢哋跟住再溝通完之後就發覺，點解會咁樣嘅？咁你就自己會有啲報應喺自己身上嘅咯。真係好危險喎呢件事。係好危險㗎。哇！真係咁啊，係咯，仲有冇其他問題？呢啲好實在同埋唔實在嘅問題。
其實即係我自己即係啱啱讀完書出嚟都有諗過係做手作呢方面嘅嘢嘅，咁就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啦，都話即係佢開始之前要 ready 好自己，要起碼有晒嘅唔同嘅技術啦。咁即係假如我已經有咗咁嘅技術、咁嘅知識啦，我亦都有咗我嘅即係設計出嚟啦。咁但係其實我唔會一開始就有錢，可能好似你哋會有個鋪頭可以擺啲嘢出嚟。咁就變咗好似其實我咁後生嘅時候咧，咁通常第一樣嘢諗咧就會係擺咗，即係其實我就想好奇你哋嘅開始嘅第一步係點樣去推你哋嗰啲作品出嚟先咯。我哋開始嘅時候應該都係同你差唔多年紀。我哋一開始係冇鋪頭嘅，我哋絕對唔係富二代，我都好想係，但係唔係。其實我哋一開始頭先所講，其實我哋由屋企開始先嘅。咁佢係一個壞嘅榜樣嚟嘅。點解咧？因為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係我係做翻譯嘅，咁佢咧係做電腦工程嗰方面嘅。佢係比較誇張嘅，佢唔知點解無啦啦睇完本皮書之後就話我辭職啦。咁跟住但係我哋嗰陣係未結婚嘅，係啦。咁跟住咁佢就真係辭職喎。咁然後咧，佢真係1年係留喺屋企度去做呢一樣嘢，去點樣頭先所講嘅 try and error， 真係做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出嚟，然後再覺得佢自己嘅作品有啲咩要改啦。咁而一開始嘅頭先所講嘅一開始嘅經濟上嗰方面，其實我哋都係冇 support 嘅。咁係真係，我諗如果真係你話要計一個價錢去，即係計埋工具俾佢開始，我諗我哋真係用咗大概係幾千至1萬。就開始咗去做呢一樣嘢啦。但係開始嘅時候，我哋係冇講我係 BS Leader 咁樣嘅，即係真係頭先所講係真係練習咗先。咁然後點樣去好好利用一啲免費嘅平台咧？就係頭先所講 fans page 同埋嗰陣時未有 Instagram 係咪咧？係未有 Instagram 嘅，係啱啱有 Facebook 冇耐嘅啫。咁就我哋有去 fans page 嗰度去開始 upload 自己嘅作品啦。咁然後就一開始就淨係身邊嘅朋友、親戚，係因為第一步嚟，同保險係一樣嘅。係身邊嘅朋友同親戚係最 close 嘅關係啦。咁所以亦都係最想將自己嘅作品分享俾佢哋，亦都想佢哋俾啲意見咁樣。咁然後就係轉到係有朋友嘅朋友啦。咁我哋嗰陣時喺屋企做啦，咁一開始嗰1年就係頭先所講不同練習啦，然後到真係覺得自己有信心啦，我哋就真係由市集開始，而擺第一個市集就係喺 JC4C，好似好遠咁啊！係啦，呢個係我哋嘅擺第一個市集嘅地方，亦都係我哋中意咗 JC4C 嘅一個地方咯。咁而擺市集嘅時候，嗰啲作品係見到人嘅，我哋自己都有信心，亦都有好多唔頭先所講嘅朋友或者親戚嘅意見之下，亦都改良咗好多。咁而個市集嘅成績係好好啦。咁跟住就第二次嘅就唔知點解自己好大膽就報咗澳門嘅 exhibition 啦，但係慘敗嘅，因為嗰陣時冇經驗啦。咁個 exhibition 其實係同工展會冇乜分別，即係我喺度買皮嘅時候，隔離喺度炒緊鮑魚。咁跟住，咁因為我哋嗰陣時真係碰過好多次釘嘅，咁所以頭先所講我哋都係由市集出身嘅。咁只不過市集我哋都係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因為你個錢唔需要付出好多，但係你有機會係識到唔同嘅人。我哋一開始擺市集，或者我哋而家有啲朋友去擺市集，佢哋都覺得好着重於嗰日嘅收得多唔多錢，即係今次咁冇生意嘅點算？我哋反而喺咁多年裏邊，我哋會覺得 networking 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頭先所講慘敗嗰個澳門嘅 exhibition 啦，咁就反而係識咗嗰陣時澳門嘅旅遊學院嘅 workshop 嘅類似 organizer 嘅嘢，跟住就最尾就邀請咗佢去澳門嘅旅遊學院去教夜間課程，冇諗到啊，完全冇諗過點解會有呢啲嘢發生，或者亦都係機會係突然間會發生，咁所以我哋一開始係冇鋪㗎，咁所以唔使太擔心。係啦，我哋係差唔多做咗2年，
年半至2年，第一個 studio 都係喺 JCCAC， 但係8樓嘅學生 studio 啊，咁跟住然後就到發覺不如都想大少少嘅空間，就到5年前就落咗嚟Design Point 加 BS Learning 咁樣咯。咁所以都係由屋企開始，由一對手開始，所以唔使太緊張。反而就係一定會面對嘅，頭先我哋都講過，就係家人嘅或者係朋友或者身邊嘅人嘅反對或者支持咯。咁呢樣嘢係要好好調節你嘅心態，因為當你不停喺度做緊嘅時候，可能你身邊我係支持你㗎，咁你唔會幫住我。唔係，因為佢一開始佢辭職嘅時候，我哋都係好驚訝嘅，因為始終一個好穩定嘅職業，要無啦啦辭職，然後做一樣唔知自己發生嘅將來係點樣嘅嘢，咁所以要好好咁樣去堅持，咁你哋嘅堅持，其他人會見到嘅，咁所以而由一開始到而家，咁其實中間又去過唔同嘅國家去買展覽，其實亦都唔係一啲我哋付出咗好多金錢嗰樣嘢，反而係真係自己嚟過去咯。咁我哋譬如真係頭先我話有遊客旅行，然後買咗Design Point嘅話，其實我哋就反而係我哋去旅行，然後就問啦，我可唔可以喺你度寄賣？咁我哋就所以就變咗我哋喺日本嗰邊都會有作品去買，就係咁樣。有好多嘢都係你試咯，因為你問咗人，雖然嗰一下會有啲攞，但係又唔會有啲咩損失嘅。咁呢一樣嘢就係點樣去彌補翻可能金錢或者係經濟上面啲好失落嗰樣嘢，真係試多啲。咁有啲嘢其實機會係真係話嚟就嚟，突然間好似幫人買廣告，係啦，機會係話嚟就嚟，係啦，因為我哋有好多，譬如我哋叫一啲比較特別嘅經驗啦，就係我哋之前可能講12道風味。呢排唔知點解突然間變咗網紅嘅謝霆鋒先生，咁佢做過佢哋嘅 pop 道具，咁而嗰陣時係只不過係有個電話打嚟就話，我哋想整刀套，你識唔識整？咁如果你嗰刻同佢講，我未整過刀套啊，我唔識整，咁就冇咗一樣機會。咁我哋都係完全唔知道佢係放謝霆鋒，亦都唔知道佢係放12道風味，係真係到佢嚟到傾嘅時候，咦？個氣氛有啲唔同喎，同平時嘅客人，因為都唔係阿謝生落嚟嘅，咁係佢啲監製有俾紙嗰啲落嚟，咁然後就發覺原來一個 official 嘅 meeting 係咁樣嘅，咁而到最後我哋先知道原來一個飲食節目，咁但係嗰陣時我哋接嘅時候亦都唔知係謝霆鋒用咁樣咯，咁有好多嘢都係突然間發生，佢真係打個電話俾佢就行咗落嚟㗎啦，咁所以唔使太着重話真係話我係咪要有一間好大嘅鋪頭，我係咪要有一間地鋪，我係咪要點樣？反而係真係好好咁樣去裝備下自己嘅作品，咁而機會就會發生。咁當然，如果除咗喺屋企咧，就有啲唔方便嘅，如果去見客嗰啲。咁但係如果真係去到發展到一個階段，佢有自己嘅一個studio 係一個唔錯嘅地方。JCC 係一個唔錯嘅地方，佢啱啱去發展嘅朋友係可以利用到嘅。要接翻不停喺度幫人做宣傳，不停喺度幫 JCCAC 做宣傳。咁今日好多謝 Ryan 同埋 Catherine 過嚟我哋做分享啦。咁相信好多對呢方面有興趣嘅學生或者係大朋友都可以攞到好多寶貴嘅意見。咁都好歡迎佢哋親身落嚟我哋傾下偈，唔好驚，千祈唔好驚。係啦，咁真係要提大家啦。其實BS Little Workshop Design Point 咧就係嗰個新行，我背脊嗰個位1樓係落一層嘅，係啦。咁尤其最近裏面我都經常入，即係我唔會成日入去行。你都有入嚟啊？我唔係成日入行，我成日會夾嘅，因為裏面真係幾多作品，係靚嘅，係啦，咁就亦都再提大家啦。我哋會喺6月同埋9月都會有我哋呢一個編織無限 Loop 2017嘅活動嘅，咁